今日有啲涼嘅感覺開始，係嘛？啊，秋天涼，我覺得係一件好舒服嘅事啦。係啊，特別係廣東。趁住呢個時間咧，我哋就不妨同阿 Ben 傾下偈。咁我知道阿 Ben 咧就阿周華山博士咧，佢就邀請你咧係講一啲你嘅自傳啦、自述啲嘢。我知道你呢一寫生本書，佢叫我寫本書。啊寫本書啊，仲係寫本書添啊！夠60歲啦，唔係淨係寫一段嘢，開始係諗住寫一段嘢， 60歲寫下寫下就要求越多。嗯，咁咧就我知道咧，你其實呢一生咧所經歷嘅嘢，寫一本書都唔夠嘅。咁我上一次聽過你一啲好輝煌嘅經歷啊，當中有啲係發生咗，呢啲係今時係唔適宜講嘅，唔係唔適宜講，係環境因素唔能夠講嘅。咁不如講一講你認為可以講嘅內容，等有一啲可能有興趣嘅，知道一啲有啲人中意 V 運嘅，有啲人中意咧就係同物質世界有關嘅，有啲係半物質世界。嗱，呢個世界裏邊有一種叫半物質世界，有啲係非物質世界。我哋所謂四維度啦，或者將來有機會就傾下啲五維空間或者更高維度嘅嘢啦。咁我知道你呢方面亦都有啲經歷、有啲經驗，包括你自己屋企人都係呢一類人。好奇怪，呢啲係一種叫做姻緣嚟㗎。佢屋企人真係有呢啲咁嘅呢樣嘢啦。咁不如阿 Ben 你講講，當時阿華山博士邀請你寫一本書嘅時候，你開始到而家慢慢構思咗啲咩，又話 bring 到啲乜嘢出嚟，同我哋分享下。冇㗎，都係集齊晒佢嘅要求咁，佢都有個 format 嘅，係即係譬如話寫幾多個 chapter 啊，跟住大致有幾多字啊咁，我盡量就盡快去填翻滿佢嘅啫咁樣。咁喺裏邊嘅內容當中，有邊一部分你覺得喺呢個 moment 可以稍為透露一下講少少？其實經歷有好多，有好多就係我唔知一般人可唔可以真係喺個認知上接受得到，因為好多時你好老實講，我哋只要透過今日透過語言，其實語言本身已經好限制啦，語言本身入邊已經有好多故事啦。咁我哋只要用語言嘅時候咧，真係能夠表達要講嘅都唔會太多，即係反而有可能只可以講一啲感受，即係譬如你一開頭就先你同我講話開始秋天啦，凍咁以我感覺，我覺得你哋係好幸福咯，因為我唔知識運人會知道，我由細到大係唔怕凍，唔怕凍嘅意思係超乎你哋想像。係啊，呢種咧稍為講少少，所謂唔怕凍嘅原因，有啲人可能會覺得，梗係啦，我哋係南方，其實唔係。有啲人嘅體質咧，佢屬於叫做陽性，係如果係喺中醫裏邊講咧，佢有一個叫陽火足。咁將來有機會或者喺呢方面咧，真係要同你傾傾，即係我哋叫底輪喺脈中裏邊咧，就叫做 chakra。咁裏邊咧 chakra 有7個輪咧，你屬於咧叫底輪特別旺嗰類，一睇就知嘅。如果啲明眼人睇你個面就知道，你嘅火咧係多到係要泄出嚟嘅。咁呢個情況咧，有機會我哋真係要講講，因為好多年青人咧，佢唔知點樣去將個底輪去運用喺而家呢個時空裏邊，因為底輪運用得好咧，唔單止我哋嘅成就會大，經濟會好，甚至會我哋嘅靈感會特別強嘅。咁呢方面咧，你可唔可以講一講？你覺得有啲咩可以？我覺得呢個題目都好火重嘅人。其實對於溫度嚟講，其實好簡單，我係去到15、6度，我能夠可以感覺凍咯。但係如果你話低過10度嘅咧，咁我自己個身體好似行 level 2咁，就自己着到暖咯。咁我就開始要剝褸啦，即係10度到15、6度我可以着件褸嘅，我 OK 嘅。但係低過10度，你叫我着褸，我絕對唔得，我會好熱。你係自己裏邊會調節出嚟。係。但呢樣嘢係傳授唔到嘅。我唔知啊，其實由細到大俾人當怪人㗎咋，即係有啲人會鬧啊，咁跟住話唔錫自己啊。咁我想有好奇啦，咁你屬於呢一類嘅人，你有冇發覺你細個嘅時候，就算上我哋經常都聽到有話發燒啊、感冒啊、冷親，你呢種人咧發燒感冒嘅次數多，同埋你會好翻嘅時候會係好長，因為好快時間，一瞓一覺就好翻嘅，你有冇經歷過咧？
我今年60歲，係啱啱先過60歲啦。啊，我對上一次睇醫生嘅時候應該係19歲。嗱，大家有冇了解到點解火重嘅人，我哋叫底輪活躍強嘅人，好難會病，尤其冷親。之後冇。嗯，係。我俾少少提示你，可能你唔知。嗯。就算你而家覺得想病，你瞓一瞓，第二朝你就唔會病㗎。有咁嘅可能，因為2022年我曾經患過癌症，仲係末期癌症，腸癌係啊。嗯。咁醫生都係話我得翻2個零月啦，過多啲，但係後尾再同佢講，佢就話個零，即係你預1個月多啲好啦。係啊，因為嗰時佢係2022年6月講俾我聽嘅，咁佢就話我見唔到11月嘅太陽咁樣。咁其實我認識周華山又係好得意嘅，其實講真就係佢曾經見過我，佢未識我之前啦，佢曾經見過我喺 YouTube 度見過我係一個喺芬蘭 Inari 一個-30度嘅地方，喺個雪地嗰度去行，咁樣着住件 T 恤嘅。咁嗰時其實我哋兩個都互相唔認識嘅。係。咁直至到後期，我邀請佢嚟澳門科技大學做一個情緒轉化講座嘅時候，佢先至會將呢兩樣嘢係拉埋一齊，就話OK 我嚟咁樣。係啊，因為嗰次去芬蘭都係我第一次，即係我初我以為我唔怕凍嗰個程度，絕對我冇諗過係去到嗰個程度。即係我嗰時我朝頭早5點零啦，天光，我喺芬蘭嗰度 Inari 咁出到嚟啦，咁我就一路行。其實因為有陣時我太太就瞓咗覺啦，咁我就出邊冇人冇人啦，咁我又唔理啦，咁就着件 T 恤爽啊！我真係好多年前，我諗10年到咯。10年即係50歲嗰時。係啊，咁一路行到咁上下就聽到啲雪地嘅電單車，咁就好遠咁嚟到未嚟到我已經聽到嗰啲唔知咩話，應該係芬蘭本地嗰啲話啦，但係我覺得係粗口嚟嘅。係，即係一大紮粗口。好啦，好似係好快嚟到。第一件事就攞件嗰啲銀色嘅嘢一嬲住我，當我春卷咁拳嚟我，跟住一路攞粗口鬧我，一路同我度位啊，跟住就鬧我啲耳仔啊，啲嘢會跌晒出嚟啊。咁跟住我就同佢講話，你冷靜啲，我哋可唔可以用英文講？因為我真係唔知佢哋講乜嘢。咁後尾佢哋就轉咗做英文，就講俾我聽話，我不負責任啦。佢話呢一度你知唔知啲耳仔啊、鼻啊啲嘢會跌晒出嚟？佢話我又唔戴呢啲，又唔戴眼罩，又唔戴耳罩。咁跟住佢就解釋翻，佢話因為呢度就係俾遊客係750人嘅。佢話你過咗呢一度咧，我哋要用 helicopter 即係直升機，要送你去唔知20公里以外先有醫院。跟住就一路係咁鬧我啦。當時係零下幾多度？零下3，嗰晚零下30，嗰日朝頭早我睇過就係零下26度度。零下26度，你係着嘅單薄嘅衫，一件 T 恤。呢個係喺一般正常嘅人裏邊係冇可能。我就係想到嘅現象，行咗個幾鐘，即係嚟個酒店係住嘅地方係個幾鐘頭，旁邊乜都冇。咁又可能嗰時天蒙光啦，佢鬧，其實佢都冇乜嘢嘅。鬧完我之後，佢度我正常，咁跟住佢就問我邊度嚟，我就係咪靠咁樣。咁跟住佢哋兩個就望咗一眼，個心諗住我諗可能見鬼啦。咁就佢話你 OK 啊嘛，我 OK 啊，咁佢哋就係我對住個方向，係走得好快嘅，走嘅時候係快過嚟嘅速度好多。嗱喺呢度咧，我想插2個補充嘅彩蛋俾大家聽下，點解 Ben 佢嘅身體構造咁特別，同埋喺呢度咧，我同大家講講，我哋聽到好多身體裏邊會患癌，肝癌、肺癌、胃癌、喉癌、腦癌、鼻癌。但係我哋好少聽到心臟癌嘅，有冇聽過？心臟癌好少，點解咧？心臟血係咩色嘅？心臟代表血係紅色嘅，心臟係火嚟嘅。凡係火重嘅地方係唔會有癌症。Cancer 點樣嚟咧？癌症係屬於一種叫做負能量、偏陰嘅嘢。偏陰嘅嘢最驚係陽氣嘅、陽火嘅嘢。所以你嘅身體問題咧，我可以咁樣講，你係可以治癒，但唔係代表其他人可以治癒。因為你過去未識完全調動你嘅火，你嗰個時咧，你識一調動咧，其實係唔會有 cancer。而家你一調動到咧，
你會發生，即係我覺得好奇怪。阿 Ben 以佢嘅火嚟講，如果佢貪財啲咧，佢有錢到不得了都得。係，你講啱。我唔知啊，我唔知你經歷啊，但我知道，凡係底輪陽火重嘅人，可以揾好多好多錢嘅。我識嘅底輪有火嘅人咧，都過億身家嘅。我又冇去到咁誇張。啊，因為你冇用，你冇去用個底輪嘅火。係啊。咁但係將來下一次如果有機會，我哋講講點樣年青人佢點樣去快速去調動佢底輪嘅火，對佢呢一生有咩幫助？如果調動到底輪嘅火咧，呢一生係絕對唔會窮嘅。我係咁樣講。啊，將來有機會先講。好啊，或者我講講我細個點樣長大啊，即係由細，即係我都好想寫完本書，我都想透過錄影咁同大家或者一啲朋友或者係身心靈嘅朋友去分享下啦。其實我細個都好得意嘅，我細個媽媽係一啲葡國人嘅官邸，即係比較高級政府官員嗰啲咧打工，咁所以我細個咧已經係同100幾十個啲葡國人，真係葡國人啊，唔係麥記人社，即係唔係澳門嘅葡國人啊，咁一齊玩。咁我媽咪同我咁，其實我細個接觸嘅語言就係葡萄牙語，我話完全唔識中文嘅。但係我爸爸本身就喺香港做裁縫嘅，咁所以我爸爸同我嘅溝通上咧係絕對困難嘅，即係絕對唔可以透過語言。我諗真係可能心電感應。但係我嗰陣時我好細個嗰陣時候，我爸爸覺得同我溝通有困難嘅喎，但我係完全感受到爸爸係嗰種愛啊，嗰種買嘢俾我食，即係其實根本就唔需要語言㗎。即係其實我覺得我又覺得可能語言都未必會係一件好事，係一個障礙。但係當然啦，喺個成長過程之中，就係呢個原因令到我係喺童年有好多經歷係唔開心嘅。其實個唔開心都好短嘅啫，但係喺肉體上唔係精神上，即係俾老師打手板啊、兜把刮啊嗰啲咁樣。嗱，我知道你呢啲經歷咧，其實唔係純粹係因為你唔合群，而係因為你係處於一個另外嘅認知層面出現咗。呢啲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因為你認知到嘅嘢同一般我哋普通嘅人一生裏邊所認知嘢唔同，而你當年係唔知道，以為人人都見到呢啲嘢。係啊，因為我細個嘅時候其實就一路好似而家你哋啲人戴住個 AI 眼鏡咁上下啦，或者係即係有個 iPhone 有個電話喺旁邊一路可以 Google search 嚟可以揾一啲資料。咁我細個都有把聲，咁嗰把聲其實我大致上知佢係咩樣嘅，即係佢係一種好似一啲會變大變細一種頻率會變嘅嘢，但係佢同我可以透過語言，我都覺得係語言嚟嘅，即係我聽到冇聲嘅語言啦，只可以咁講。信息啦，我哋叫做信息啦。咁佢就會一路講啲嘢俾我聽嘅，即係等於譬如話老師就係話嗱呢一棵啦，呢個咧係兔仔係動物，呢個咧就係石頭死物，死物就係唔會喐嘅咁。我哋會唔會同嚿石頭講嘢啊？咁我就話。跟住佢話：石頭同兔仔冇分別㗎，點解唔可以同你石頭講嘢？咁我咪講出嚟咯。我話石頭都可以同佢講嘢㗎，石頭都可以講嘢俾我聽㗎。咁老師就會覺得你梁宇學，你講多一次咁，跟住我又唔講，跟住佢又講其他啲嘢，就叫我收聲。咁跟住佢又再講，例如佢講話咩失敗，我哋做人一定要努力啦，自古成功在嘗試啊，失敗乃成功之母啊咁呢把聲講佢聽，佢話你信咧，你就會越嚟越失敗。咁我又唔講出嚟啦。咁所以老師講出嚟就係對我係一種好反感，即係覺得我係破傳統，搞事啦，破觀念。我嗰陣時都冇話破傳統破觀念，搞事啦，總之即係覺得你係呢樣嘢啦。生翻嗰啲人，咁就打到好型嘅，打到幾犀利下嘅，係啊。咁直至到有啲可能我又冇改到啦，因為我細個我覺得真係一個好朋友咧，就係唯一一個我比較記得嘅就係當其時啲人話黐線嘅，但嗰時而家如果以醫學心態嚟計咧，即係醫學嗰把尺量佢咧就係過度活躍症嘅。因為嗰時我讀銀業公會小學。我哋喺3樓嘅，
佢係爬嗰啲黑色嗰啲水渠咧，咁粗度啦。嗰啲咁啊，佢係咁爬上去，又搭唔死佢嘅喎。總之你唔俾佢爬水渠咧，佢就會剪同我條邊啊，整啲邊個嘢。佢啊？即係嗰個男仔。哦，嗰個男仔，即係我比較 friend 個同學仔。總之你俾佢跑上去咧，佢嗰日就乜事都冇，佢可以好靜咁喺度即係上課。但係你唔俾佢咧，佢又會搞事。咁所以老師又冇理佢，咁樣上嚟。我反而同呢個男仔個溝通會比較好啲，即係有時會物以類聚啊。可能係佢啲能量係唔識擺啊，變咗佢啲能量要外泄啊。外泄的話咧，我哋所謂好多叫做 hyperactive child 叫過度活躍兒咧，都係能量佢唔能夠去行到佢應該行嘅渠道嘅外，即係等咗個河床啲水滿咗之後，如果你唔去挖深或者唔去疏泄，嗰啲河床嘅水就會溢出嚟，類似咁嘅情況咧。而家叫 ADHD 啦，即係我哋叫過度活躍症。係啦，所以有陣時係好奇怪嘅嗰把聲音，同埋佢會即係會揭人哋啲底牌，我覺得唔係咁好，所以我好憎呢把聲。因為我最深刻一次可以講俾你聽，就係老師就有一次唔知某啲原因我都唔記得咗。總之係罰到我係落雨，佢都要我揸住耳仔企操場淋雨，淋得好濕嘅。咁我記得嗰次係點樣咧？係因為我自己作，佢話我自己作踐自己，嗰日就落好大雨嘅，咁我就自己走出去咧，係孭住個書包嘅，咁出去，哇落雨啊爽啊，跟住揼，即係自己又跳，立到成個人濕晒。咁老師問我：你傻㗎？你乜我好好玩啊咁啊！跟住佢話：你啲書包濕晒，輸乜嘢乜，跟住罰我你咁中意淋雨啊嘛，就罰你喺個淋雨嗰度揸住個耳仔喺操場嗰度淋完之後就翻教務處。咁啊企喺度，咁佢係冇毛巾俾我嘅，咁另外有個老師就俾個毛巾同我索嗰陣時個頭啦，佢都好快走嘅，可能佢都費事同啲老師有啲牙齒人，咁之後就我仲好記得佢俾咗一包杏仁餅，好咁細桶嘅，嗰時啲杏仁餅咁細個，我唔知你可能盲公餅我哋叫做，係啊，嗰啲叫盲公餅，一桶嘅有啲蠟紙，係啊，咁佢俾我快啲食啊，佢轉頭翻嚟你就唔可以食㗎啦咁。我都好記得嗰陣時就係我係咁食，咁食咗2-3個，好唔好彩？個班主任真係翻到嚟佢就問我邊個俾你㗎？咁我又唔敢講話阿劉老師俾，咁我揸住我自己嘅咁，跟住隻手震晒啊細個，跟住一睇就知你講大話啦！你講俾我聽邊個老師俾嘅？我唔會鬧個老師，因為係我只會話講俾唔知乜咁講啦。咁跟住我係都唔講佢就攞起嗰個盲公餅，嗰個叫杏仁餅，擠喺地下就攞隻腳係咁踩到爛晒。你唔使食啦，而家大家都唔使食。我聽你而家咁講咧，你腦裏邊啲情景啲畫面全部出晒，你係用第三者睇到你自己同睇到個老師，每一幕都情景出晒嚟，我都睇到咁嘅。跟住嗰個老師就問我，佢話：梁雄，你而家你知錯未啊？你知唔知點解老師成日要罰你啊？咁，跟住嗰把聲就喺度同我講：你同老師講，你而家終於知道點解你個女咁憎你啦。咁我咪照講咯。我同佢講，另一把聲音同你講，你就照講翻。你而家知道點解你個女會咁憎你啦？勁啊！呢次撲街啦！佢真係好似發咗癲咁啊！跟住唔知佢做啲乜嘢，跟住佢走去攞把，哇！以前嗰個我唔知啊，我嗰陣時我細個，我覺得一把鐵直係咁大把，係咁打，真係打到痛到我唔識講，啲印啊，啲成把尺係壓溝落去嘅，即係打到腫晒，打到係嗰陣時個副校長走出嚟嗌停，唔識收嘅自己打，嗌停都唔識收，佢都嗌停我都停，我諗都打咗5-6下。兩隻手腫晒。呢種情況已經唔係屬於叫做懲罰，佢已經係發泄嘅過程。佢嚴格嚟講，呢個老師已經係失控嘅，佢自己失控。其實好多時我哋人類咧，好多時所有好多嘅禍害啊，或者惡事，或者一啲即係所謂案件咧，係因為失控、情緒失控。所以你同你以後讀心理學有冇關係咧？呢啲遭遇。我諗係一步一步嘅，即係我細個咁樣，我去研究啲人，因為其實兩個文化係唔同，葡國人嘅文化即係等於
普及文化，譬如你生日你就人哋送嘢俾你，你要即刻打開叫有禮貌錫人一啖啊！係啊！你知唔知係佢嗰度？如果人哋送嘢俾你，你唔係攞翻屋企開，你即時開，仲錫人一啖，呢一個係罪行好唔嚟嘅。尊重人，係我哋覺得。係啊，覺得你有爺生冇乸教，即係個咁上下嚴重嘅。而家仲有好多我哋叫做華夏民族嘅文明，都仲係認為當眾拆送俾你嘅禮物係唔禮貌。好多人都係咁，仲係咁樣。我唔知道，我以前細嗰時都覺得唔好嘅，但後期慢慢成長咗，覺得當眾拆禮物係一種尊重。因為人哋送禮物俾你，除咗佢只係敷衍你之外，大部分人都想睇下你接到我嘅禮物之後會有咩表情。其實我同大家了解下呢個過程其實係需要嘅，因為對方係希望我令到你 happy， 而你最後拆嘅時候要過咗之後嗰個感覺係唔同嘅。呢個文化我係認同嘅。但我想提一個問題，如果啲人係結婚嘅，咁譬如有啲人係當眾將你俾嘅人情公諸於世，邊個500蚊，邊個俾100蚊，嗰啲係另外一件非金錢類嘅嘢，即係物件類嘅嘢。OK， 我明白。因為如果金錢類咧，因為我哋中國人咧就喜歡用比較級嘅仁義禮智信嘅人咧，我哋點寫係企人邊做個義，咩意思咧？所謂嘅仁慈係兩個人之間，我哋去比較出嚟嘅。佢中國人嘅文化係唔講你個人感受，唔講你個人嘅權利，係講社會點睇你，父母點睇你，君王點睇你，公司裏邊嘅老闆點睇你。中國人嘅文化就係咁嘅。所以我之後其實嗰把聲咯，因為我次次去講親我都有皮肉之苦，一定啊！所以我好憎呢把聲，即係跟住我試過同啲小朋友講，你哋點樣去聽嗰把聲？跟住我先知原來呢個世界佢哋係冇呢個嘢，即係佢哋冇呢一個朋友。佢話我哋同學就同學點會有把聲係提你㗎咁？我話你哋冇嘅咩？佢話我哋有咩㗎？跟住我開始收啦，跟住我都開始自己檢討下，咦原來係人哋唔知嘅嘢，咁自己講出嚟真係好戇居喎。但係有時都未識咁理性啦，咁我就會將所有嘅嘢會怪責咗係把聲佢。我就同佢講，我話你可唔可以好似俾我做翻啲小朋友離開我？我唔想再聽到把聲，以後呢一世都唔想見到你。咁我覺得去到應該7歲零咯，咁就冇。佢會遵循你嘅意願嘅。冇啦，跟住到我講好老實講，而家60歲，我冇聽過你呢把聲。係啊，所以如果有機會我都即係多謝佢同，即係唔知啊，佢中意出現，唔出現就我倒翻轉又尊重佢。係咁。呢個都係你一個嚟呢個世界嘅另一個 talent， 我哋叫另一個天賦嚟。但係你唔知道，你以為人人都有嘅。其實我女都係咁樣去諗咯。所以我而家我你個女同我都有你嘅嘢咯。我呢個經歷就比較容易教個女啦。冇錯啊！可能你嘅呢一生有一半明白係為個女鋪墊嘅，都會係俾佢可以做翻佢自己。即係將呢個遊戲教佢點樣。你太太就唔係嗰類人，佢冇啲所謂突然間靈感啊、捉機啊、靈根啊，我哋所謂呢啲嘢啊。佢冇嘅，但係佢會驚嘅，即係佢。我反而會驚添啊！佢驚嘅，佢有時我女有時去某啲地方坐喺度，咁我女照話唔坐呢度，咁佢就明白，咁跟住就佢咁樣佢就會遵從，否則就唔會嘅。我明白佢對佢未知嘅世界會有一種恐懼。佢唔係想探知添，佢唔會探知嘅。但係我好老實講，其實鬼或者我哋叫鬼或靈體嘅嘢啦，其實唔恐怖，即係我哋自己唔係呢個維度嘅空間嘅生命體，我哋另一個叫法叫 exist， 叫存有啦。即係如果佢比起人性入邊裝嘅 data 同佢哋嘅 data， 我覺得佢哋會靚啲。即係佢係 directly 直接啲嘅，直接啲嘅。係啊。你有冇呢個類似呢啲信息嘅啟迪或者叫反射俾你？有冇經歷過？我以前覺得冇，但係其實
係一直都有嘅，其實應該係每個人都有。但係咧，好多人咧就係忽略嗰個第一個 sense，永遠都係行第二步就係個邏輯。你講啱咗，就係第一個 sense。咁我另外一個位，我覺得其實你嘅夫人同你係一個 balance， 因為妹妹要喺一個 spiritual 同埋一個現實世界當中要有一個平衡，而媽媽係更加做到呢個位。其實佢非常之有靈性，只不過佢要行翻一啲位，等妹妹可以喺呢中間平衡。有可能係咁。係。不過我覺得你哋一個 family 都好啦。其實你讀心理學或者你理解心理學咁多咧，要某程度上去慢慢去引導，唔單止淨係你個女，因為你太太成為你身邊最親密嘅人。我哋所謂一定有佢嘅姻緣喺裏邊嘅，佢唔會無端白事成為你太太嘅。假如某些人佢離開你，有個好親密嘅人，你唔想佢離開，但係偏偏你要留都留唔住，一定有佢密碼嘅。所以佢喺你身邊一定係有啲嘢，所以有時其實你不妨去 recall 翻啲嘢，可能知道有啲你嘅咩，你嗰個任務喺邊度。我自己好老實講，我好多朋友都係啲阿卡西嘅閱讀師啦，咁唔開名啦，咁因為我好多都係我你身邊都好多，但係佢哋都係同我講，佢哋話我可以開我記錄啊，開你個記錄啊，咁跟住係個我唔知你哋點樣去睇阿卡西呢個 record 呢個係點樣睇？你可唔可以講少？不如你哋去講咗你哋嘅認知先啦。有冇聽過？你哋嘅了解係點樣？有啲叫阿卡西，有啲叫阿卡斯。係啊，冇所謂啊。咁有啲人仲具體到講，佢係介乎於地球嘅外圍嘅一種能量，但係佢已經係只要地球未出現或者將來，佢一直都會存在。佢個信息係過去、現在、未來都有嘅。有聽過呢個？我聽過，其實作為一個普通人嚟講，去了解下卡西嘅一個好大嘅原因係佢想從過去去發現，即係迷失嘅自己喺呢啲位係企喺邊度比較好，或者佢想揾翻自己，咁佢只可以從呢啲位入手。咁但係我而家會有一個新嘅解讀，阿卡西係另外係 It's another story， 係另外一個循環 for me。可唔可以再多講少少？所謂循環喺邊個領域或者邊個方面咧？你講係循環。我覺得佢係存在嘅，佢存在有價值嘅，但係呢個循環係，我覺得佢係一個 story， 係另外一個 story。係一個我只可以而家可以理解到呢個位。係啊。我自己咧就。即係個認知啦，咁樣睇阿卡西記錄其實並唔係喺宇宙某一個空間或某一處有個 data， 我哋透過某一個工具一個 channel 去同佢做。其實我哋本身我哋就係一個阿卡西入邊，即係我哋簡單嚟講，我哋本身都包含咗我哋，所以我哋能夠讀到一樣嘢，其實係冇得讀嘅，因為其實你話讀呢啲資料，其實你個意思即係話你所攞嘅係就係真相，或者攞個事實，或者攞個 data。但係我咪聽，只要我哋有語言、有腦袋、有信念、有諗法，我哋已經喺個故事入邊，即係我哋已經喺個 story 入邊，喺個 program 個遊戲入邊。咁喺入邊，其實你喺度玩嘅時候，你幾有智慧都好啦，你都係。即係簡單嚟講，你唔係玩緊遊戲，又喺個 program 裏邊，你喺個遊戲程式嚟嘅，係個遊戲玩緊你。即係我哋喺個遊戲裏邊去玩緊我哋。咁直至到你知道其實呢樣嘢，其實你冇得去了解，去阿卡西記錄呢樣嘢，或者去 read 呢個 data。我認知啊，當然呢個會有好多人唔同意嘅，即係我只不過將我自己嘅見解，即係同大家分享。即係我自己見解就係佢本身就係我哋入邊，所以我哋冇辦法去讀嗰樣嘢，即係等於我哋
好多時啲人講緊咩回家之路啊，點樣翻屋企啊，重新認識自己啊，重新乜啦，咁都係咯，我哋都係喺故事入邊，只要我哋有思想，我哋有信念，有認知，我哋就係個故事入邊嘅人。故事入邊嘅人係冇辦法走出故事之外。或者我用而家年青人最容易理解嘅方式去試下去表述一下。所謂阿卡西咧，或者阿卡士咧，佢等於係遊戲裏邊嘅升級版，其實都係遊戲裏邊嘅。你就算去到阿卡西裏邊，所謂了解到過去、現在、未來，其實都係遊戲裏邊嘅唔同層。不過我哋地球係我哋地球人係遊戲裏邊嘅低級版。再升級版咧就係譬如第 version 2、version 3、version 第3、第4、第5個 version 都好，其實都係遊戲嘅裏邊嘅。而我哋真正要離開呢個遊戲咧，一定係要完全個意識，我哋身體裏邊有新嘅感覺，叫心識。另外有一種叫心識，係心對外界裏邊嘅反射。另一種咧就係叫咩？叫神識。係唔喺身體裏邊，亦都唔係我哋呢一世嘅意識裏邊，係出咗嘅。呢個叫神識。但係就算呢個3個識都好啦，其實都係屬於遊戲裏邊嘅。要去到其實如果係喺宗教裏邊咧，我哋以佛教嚟講，佢會分咧叫色界、無色界。佢無色界咧，其實已經係喺我哋人類世界裏邊冇辦法理解，但係佢都屬於叫做喺個六道裏邊、三界裏邊，真正要離開呢個色界的話咧，係要產生一種非我非非想以外嘅地方。將來有機會先講呢個部分。呢個部分係我其實以前咧就係比較喜歡讀佛經嘅。咁讀到傻傻地嘅啦已經嚇，即係讀到背到滾瓜爛熟啦。後期發覺佛教裏邊嘅優秀嘅嘢，真知灼見都好啦，被傳統嘅佛教嘅體系去壟斷咗，變咗有啲嘢係冇辦法俾而家所謂嘅佛教徒真正去接觸嘅。咁呢部分咧我就唔能夠講太多，因為可能對某些傳統嘅佛教徒嚟講係一種，佢哋會覺得一種傷害，因為你否定佢哋嘅做法，所以我唔能夠講太多。但係對宗教有興趣，譬如對基督教啊、天主教啊，甚至摩門教啊，或者係道教啊，或者係穆斯林啊、佛教啊等等呢啲，咁佢哋想認識宗教嘅過程裏邊，其實有時就覺得都幾無奈。當你認識個宗教，每一個宗教體系都話佢係最偉大嘅、最全能嘅、最全知嘅、最無礙嘅、最包羅萬有嘅。咁你一入咗去，你信咗咧，你以為嗰個宗教體系係唯一最好。我認識唔同宗教嘅，又越虔誠嘅人，佢越深信自己嘅宗教係宇宙最大嘅、宇宙最偉大嘅。我以前都係咁。我覺得除咗佛教以外，冇其他教係能夠達到佛教嘅層面。咁我2012年我退休之後咧，我開始有機會咧就開始讀佛經。咁我以前讀佛經係讀到佢熟，然後熟到會背到之後咧就好快。後期唔知點解一日唔知傻咗，讀佛經同我停咗之後，跟住問部佛經喎。我話點解你係應無所住而生其心？何謂應無所住而生其心？好奇怪！佢突然間俾我體會到乜嘢叫應無所住而生其心。咁跟住咧就有一段嘢出咗出嚟，佢唔係文字，但係你會化為文字。咁你慢慢體會到，原來所有人讀經，好多時走入咗個錯誤嘅地方，即係等於咩經都好啦。我哋係諗住讀熟部經，然後去解部經，但係好多我哋嘅，你諗下，我哋想像一下，經係文字嚟嘅，文字係平面嚟嘅，係個二維世界。佢要解釋高維世界嘅嘢，你要去重新要將佢個量化，將佢擴大，將佢挖深，好難嘅。係。我讀咗20-30年經咧，我發覺大部分人都走唔出嘅，係只會喺經裏邊解經。你好難喺經外
經文字裏邊再解個經好難嘅，唯一一個方法可以就係問，係用不同角度去問，同一個有唔同嘅問法，咁你慢慢就會問到嘅嘢出嚟。原來每個人都得嘅，只要肯問就得。宇宙最公平嘅地方，宇宙最高能嘅智慧、最公平嘅地方，係只要你問就得嘅。你問就有答案，但係你唔好相信你問嗰個係唯一答案。你一定要用多角度問，即係等於一隻門，唔係應該講有一個地方，佢係有50隻門，每隻門都係入到呢個地方。你唔能夠淨係呢隻門，你打唔開你就放棄。佢有好多唔同嘅角度嘅門，有機會你係屬於喺呢個位置打開到呢隻門。阿 Ben 可能係另一個方面可以打開呢隻門。我自己嘅方法就好簡單嘅，即係我自己覺得宗教嚟計咧，我自己去睇就係、都係就已經講過有故事啦，即係你基督教就已經有個故事啦，基督教，你係佛教咁有個故事，基督教，咁你喺個故事入邊其實你冇辦法會揾到真相，因為我哋已經有既定嘅目標，即係譬如你問問題，你好多人問嘅就係、只不過唔係去問問題，只不過我想問一啲嘢，你嘅答法係咪我心目中嗰個答案？好大情況係咁添。係啊，咁所以有啲人拜神啊啲嘢都係佢保佑到我咪信佢咯；佢保佑唔到我，咁咪轉第二個咯，係嘛？即係仲有一啲嘢令到我敬佩敬畏或者係去做，但係嗰個所謂敬佩敬畏好多時就係好基於對於你嚟講係一件好事定係壞事，係咪啊？即係對於你嚟講，本來生活上對我有着數、有利於我嘅，咁咪好事咯；不利於我嘅就壞事咯。但係如果你係一層一層咁樣去高啲嘅層面去睇嘅時候，你就會睇到故事之中嘅故事。咁跟住無論你係佛教好、基督教好、咩教好，咁其實都係一體，都係大家都係我哋叫做有故事的人。你只要有語言，其實語言都係嘅。我哋只要有語言嘅咧，其實我哋就已經有一定嘅限制，有一定嘅呢個世界嘅演算法裏邊係計算喺入邊，我哋走唔出㗎呢個位。好多盲點嘅，凡係語言有盲點。係啊，走唔出㗎。咁所以你能夠攞到條 key 嘅，就係你要可能你會了解到一啲嘢，凡係存在嘅，其實佢真正係唔存在。不存在嘅咧，反而佢真正係存在。即係你要有一個顛倒嘅心咧，揼翻出嚟嘅時候咧，簡單嚟講，我哋唔係去學揾一啲 Guru shopping 啊，即係去揾揾大師揾嘢揾問題，一路咁去揾，咁啊揾唔掂，因為你咁樣向外求係求唔到，直至到你有一日你會知道係即係將自己識得嘅嘢揼晒佢啊，學到嘢咪晒佢，譬如我將心理學嘅嘢揼晒佢，如果唔係你點樣去接受一個 spiritual 或者一啲靈性上嘅嘢解釋？即係我自己覺得就係個宇宙咁多嘢，點解一定要經我頭腦俾大佬成個宇宙要得我批准？當然唔會咁啦。所以我反而倒翻轉去諗就係呢個世界所有發生嘅嘢，無論我哋係覺得應該唔應該係慘唔慘或者好或者壞事都好啦，其實整個宇宙係容許佢或者准許佢發生，佢先會發生。嗱，呢度有阿 Ben 講咗呢段嘢，就提醒咗一樣嘢，我想問嘅就係：你有冇發現或者有冇覺得自己喺呢個世界存在就係有啲 mission， 有啲任務？而呢個任務咧，我自己嘅任務就係話，唔知點解你冥冥之中有啲嘢想去做，就算你冇做都好啦，係有種力引地想推向你嗰個方向嘅。會，其實我以前喺政府做獸醫顧問嘅時候咧，即係都經常做手術啦，咁做好多位啦，咁好多時我係會尤其是喺入院狗場嘅時候，可能做一啲隔離狗啊或者其他，咁其實你睇到佢哋係唔想生存，即係佢希望透過你嘅手術，你送我上路算啦咁。即係點解你會有呢個感覺咧？係信息嚟嘅，信息嚟嘅。同埋喺睇症嘅時候咧，啲人帶啲嚟，佢尋晚又嘔咗3次啊，又乜啊咁啊，跟住咁我會聽到隻狗講話，我都冇嘔過，點解嘔咗3次啫咁？就話你有冇啲藥可以止嘔？其實佢講聽，佢成日覺得我應該嘔啲嘢落嚟，佢唔想嘔啫嘛，你攞止嘔藥咁樣。
即係我係好得意嘅，咁即係你明啊？同個主人講嘅，唔同個主人講啊，就我唔做，我唔知好嘢啊，講咗好似即係如果你就咁聽佢講，就你會覺得你會跟個主人嘅描述去幫隻狗咯。但我知道咁樣係幫唔到隻狗。咁有時我係會係啦，就開啲維他命就算。最後嘅結果係符合你嗰個背後信息，一係其實係冇任何嘢做到咧。一係做到嘢咧，你跟嗰個信息的話，我係跟翻，因為我自己嚟，我會咁樣去睇嚟，我係幫隻狗，同埋可以的話就唔好同個主人作對，我睇下可唔可以做到個平衡。哦，會同隻狗溝通。係。所以我嗰時喺政府做嘅時候，啲人話我呢個醫生係啞嘅，另一個毛醫生，所以啲人都問，好好笑。啲人話梁醫生咩毛醫生？佢話講嘢定唔講嘢啊？唔講嘢，因為梁醫生講嘢嗰個毛醫生，佢一個係啞噶嘛。即係我係永遠都唔係好願意同個人溝通。咁其實最主要就係我唔想講埋啲無謂嘢。因為佢小學生嗰時佢經歷嚇。咁喺當中嚟講，當然咧，我後期我會發覺動物其實係唔需要獸醫。咁呢個説話可能好議員性啊，即係好對立，可能都唔會講。你做個好個醫生，咪可以幫好多動物咯。其實唔係咯，其實真係唔係。咁我直至到去讀完心理學啦，喺英國讀完心理學翻嚟嘅時候，去睇症睇好多一啲，尤其是最初都係接觸啲小朋友啊，啲過度活躍啊、抑鬱啊，其實最多都係語言障礙有啲咁樣。但我發覺好多時就係話，當然其實我哋會分開兩個嘅。一個叫精神科醫生，一個叫臨床心理學家。咁精神科醫生就可以開藥，我哋臨床心理學家咧就講嘅啫，即係我哋係唔會接及藥物嘅。咁所以有一啲位咧，例如一啲譬如話有啲症，佢哋係狂躁症啊啲咧，躁狂症嗰啲咧，就係關於係精神科醫生，我哋臨床心理學家就唔掂得嘅，因為佢哋要食藥嘅咁樣。咁所以我哋做嘅時候咧，好多時我哋接觸嘅咧都係一啲語言障礙啲。但我發覺好多時就係因為唔係個小朋友問題，而係小朋友嘅家庭爸爸媽媽個 relationship 係出咗問題，成日鬧交。小朋友一出聲就係錯嘅，咁佢不如就閂埋把口就算啦。咁你揸住背嘢係咁貼好多問佢啲嘢，咁一定係跌咗落去嗰個位，咁就可能要去做一系列嘅治療。咁其實我就覺得對我嚟講係一件困難嘅事，因為我哋覺得問題唔係個小朋友度，點解要個小朋友去埋單咧，或者去做咧咁？但係父母又唔會同你合作嘅喎，即係你話如果係關父母嘅事咁，而家就係話佢有事我帶我嚟睇醫生，你叫我哋兩公婆嚟做乜鬼啊？即係唔會嘅，即係可能透過某一啲人佢都會可能都會關爸爸媽媽事喎，但係講係咁講咗，真係到你係你個仔女，你都唔會咁講，你都話佢有事你而家幫佢咪得咯。所以好多時都係喺外界去幫佢，即係喺外邊嘅世界去做，其實幫唔到佢。第一，我哋幫唔到一個核心，即係我後期讀完心理學，我都學識去揾翻個源頭個 message。你從事喺呢方面有幾多年度啊？10幾年。10幾年。咁呢10幾年，你對我哋而家所謂嘅90啦、00後啦，呢啲我叫年青人啦。你覺得呢一群年齡嘅年青人，佢比我哋嗰脫人裏邊更容易被啟迪啊？抑或係佢哋比我哋更容易迷失啊？點樣做咧？有啲咩好嘅建議咧？因為你既然讀到呢個心理方面嘅問題，其實我自己覺得，自從工業革命以嚟，我哋已經無論喺教育其他啲位，我哋行嘅路越嚟越少，因為有冇好多人手。即係有一個一定係食飯一日食3餐，標準答案早午晚餐啊。我哋要提供一個營養均衡嘅3角形。即係其實你喺任何醫院裏邊都有好多領域都定晒所有嘅定晒所有嘢，係啊。咁當然而家你會睇到後生嗰批，其實你會睇到一個醫學界裏邊，其實有時都會搬下龍門嘅。即係例如你有咩好建議，或者有啲咩好嘅領悟啦，我哋有幾一啲頓悟啦，係對而家我哋00啦、90後嘅人，如果佢睇到呢段嘢，佢哋又覺得有少少對未來
好似又想知好多，但又好似唔知點做。我諗我好簡單咁樣去講，因為資訊好發達，係我哋追求嘅可能係真理或者真相。其實真理我只可以話係非常之簡單，同埋唔需要去練習，更加唔中意重複去練習。呢個就係真理。只有痛苦先至需要去重複去練習，先至會得到更多嘅痛苦。佢點體會呢個係真相，抑或係假象，或者住喺一個現實而家呢個社會結構裏邊，俾佢哋一啲希望嘅信息咧？佢一定要有一把尺，佢把尺點嚟？其實我哋只要有思想，就唔會有真相，因為我哋一有認知嚟到呢個世界，我哋攞咗一個即係靠擁講緊嘅集體潛意識，嗰個 data， 咁呢個已經係一個故事啦。除非我哋真係可以睇到，如果你話真係用一個簡單嘅方法，或者我分享我自己一個小小嘅經驗啦，我覺得係我都唔記得邊一年啦。嗰時有個 friend 帶我去法國跟一行禪師梅村，但嗰時超簡陋啊！我冇諗過係病矛豬仔，我覺得哇法國係成個 review 叫啊，即係好正嘅一樣嘢。點知去到嗰度冇電，乜都冇，跟住蚊又多，又住又簡陋，跟住又種。我哋嗰時叫 walking meditation， 咁有人禪師就帶我哋去一步行，我記得。嗰時阿真空佢嘅助手叫咩？真空法師係啊，教我腳踭、腳掌、腳尖咁樣慢慢去感受自己嗰個每一步身體嘅每一步。但嗰時我感受到係好悶，真係頂唔順。同埋嗰時就係喺度捱，即係我第一日、第二日就係等緊第7日對車可以走得。好想走，即係我完全感受唔到。但我係悶到一個極點嘅時候，好就幫到我。當我去到一個好極點嘅時候，我已經係悶到唔想。我見到有人禪師喺前面咁樣行，跟住我可唔可以行快啲？你咁樣行，我望住前面。幾耐之前嘅事？嗰時應該佢係梅村開咗唔係好多年嘅啫，即係佢啱啱上。所以你而家有冇10年？唔止啦，我有廿幾年啦。OK，係啊，好笑啊！嗰時就係咁去做。但係後期我係悶到個極點嘅時候，我係悶到自己離開咗自己嘅身體。我係悶到點樣咧？冇嘢話，我係悶到我睇到自己，我睇到一行禪師之外，點解我行啊？我睇到自己喺度行喎，即係我睇到自己喺呢一度，一行禪師喺呢一度。跟住我就開始慢慢進入咗嗰個一步一步嘅時候，睇通咗一啲嘢。咁嗰個時候就開始進入一種真係嘅冥想境界，就開始好平靜，好清明，跟住冇自己，即係你會睇到梁若雄，你喺呢度行緊，你嘅思想其實唔係我，你諗嘅嘢都唔係我，你行嘅步唔係我，你身體都唔係我，你個呼吸都唔係我。咁跟住就係話，咦，原來但係你係行緊嘅，我行緊嘅，我就係睇到我自己喺度行，跟住一行禪師就喺前邊咁樣行咁樣，我就好似即係點樣似一個好似無人機啊，或者當係咯咁咯，咁去睇住自己咁樣行。我曾經係咁樣進入咗呢個狀態之後咧，我就學識咗嗰個真正嗰個呢個係我方啊。呢個咧喺佛教裏邊有個名稱叫做般舟三昧。係啊。佢唔識嘅。般舟三昧咧就係三昧嘅意思叫 samadhi 係一種禪定嘅境界。samadhi 我聽過。samadhi 係一種般舟嘅意思，即係繞住行，或者佢本身係一個梵文嚟嘅。咁你嘅情況咧係其實真正如果識得帶領嘅導師咧，佢慢慢會引導你，你行下行下，以你嘅體質，以你嘅陽火行到我叫般舟三昧。咁般舟三昧咧，其實佢仲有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咧，就係咩？就叫做克期取證，即係話喺49日之內，你7日啫，49日呢個，你話見到你自己嘅終極實相。喺佛教裏邊講咧，就係我哋而家所有嘅3界都係虛相。咩叫實相咧？就係無我、無人、無眾生、無壽者相。但係你自己係存在。知道你嘅存在，但係你係唔會理會你嘅存在。呢
呢度叫做我哋叫做實相啊。咁你嘅情況咧就係叫啱啱算進入咗我哋叫做禪定嘅，我哋行禪，你嗰度叫行禪啊。但係可能你嗰個情況又冇同佢講，你又唔知咩情況。我哋叫做咧喺佢嘅情況裏邊咧，其實喺佛教嘅修行裏邊，其中有一個方法叫做保任。保係保護個保，任咧係令佢繼續存在嘅意思。如果你當時有方法咧，佢叫保任。保任嘅意思即係話，你平時真正我哋叫做已成就咗，我哋叫做有叫阿羅漢，你有聽過啦？菩薩你聽過？啲意思話我同你傾緊偈，其實我已經喺禪定狀態。你問我嘅嘢，任何都回答，但係唔係我經過思維嘅，係佢即係等於個頭打開埲牆，嗰牆彈翻嚟，係自然反應嚟嘅，可以做到咁嘅。即係如果修行去到高嘅位置咧，等於即係我坐喺度，咁我哋有機會聽過一部經咧，叫《六祖壇經》。有冇聽過《六祖壇》？《六祖壇經》咧就我哋叫做佢就叫做禪宗嘅一個最高嘅聖德。咁有人唔明白點解其他所有嘅高人大德佢叫論，咁點解六祖慧能佢嗰段嘅叫經咧？經嘅意思係永遠唔會錯嘅先叫經。咁點？因為喺佛教界裏邊，所有人都認定佢呢個慧能已經係證實到最高嘅最多嘅正量，所以所講嘅就叫經，係咁嘅意思。咁其實你個情況咧，就類似就係話，我剛才講就係當人問慧能嘅禪師嘅時候，任何嘢佢唔識字嘅喎，佢冇讀過書喎，但佢每答嘅嘢都係最高智慧，因為佢唔需要用腦思維而自然反射出嚟嘅內容咧，往往都係最準嘅。你經過人去思維咗嘅嘢咧，佢就會過濾，或者經過自己，我哋嘅認知都會有深有淺，有真有假，有固有嘅既有嘅嗰個觀念啦，等等。但係如果你唔經呢扎嘢，用條件反射答出嚟嘅嘢好準嘅。我覺得嗰日係去到最尾嗰一日，我有第二個體驗就係一行禪師喺個大廳嗰度咁即係動作啦。咁小朋友就係坐前邊嘅，咁之後我哋就可以坐後啲咁樣。啲小朋友喺度玩啊，有啲人出聲，因為禪師都唔理佢哋嘅，即係佢哋可以問佢哋任何嘢咯。咁我哋坐喺度就開始覺得冇咁悶，咁但係都係有少少悶嘅。咁開始咧我就開始。我去唔去嗰個境界咧？我又諗下可唔可以升高咧？咁我又冇喎，就做唔翻嗰樣嘢喎。但係我感覺得到就係、究竟有人燒好似都講緊話一個真相。咁我諗下真相乜嘢咧？我係咯，真相其實我嚟呢度做乜嘢咧？我嚟呢度係想玩嘅啫喎。點解我哋有呢度嘅咧？即係個腦喺度諗啦，諗下咧，我就發覺咗有一個情景好得意。原來我唔係喺呢一個大廳，係呢個一行禪師一班出家人一啲人喺邊，真正嘅實相咧就係一行禪師呢間房入邊啲人啲小朋友係我呢一個入邊位先係真相。我當其時有呢一個感受，好得意，好 amazing 咁，我覺得呢一個都幾得意。咁最後我記得最後一日一行禪師又摸咗個頭，就講咗一句，我唔知係咪。其實我到而家都唔知佢想講乜嘢㗎，佢就話 let go，即係話你仆街快啲走啦咁。可能佢知道你有啲境界感受到係咪？佢每個人都咁做先。唔係。係某些人。佢按住我頭，即係我咁 let go。佢嗰個情況咧，有可能係有啲人咧係去啲叫做7日禪修啊，或者點樣，佢有機會佢嗰個我哋嗰個神識咧。因為我哋神識好多時咧，被我哋嘅心識鎖住。咁佢行下，個神識同個心識同個應該講，我講錯咗。大部分人係個身識同個心識鎖住，個神識顯現唔到。咁佢個情況係心識，因為佢個身識已經放低咗啦，個心識同個神識相連。其實我哋所謂修行係修咩咧？係將個身識放下，將我哋呢一世嘅心識。同我哋原有嘅神識相連，我哋所謂叫量子糾纏啦。呢一部分如果修得好咧，我哋會領會到好多嘢。有啲係你今生需要做嘅功課，唔需要等到哇你50、60歲、70、80歲先知，咁你太遲。
有啲人佢可能10歲8歲已經知道佢呢一生嘅 mission。係。其實我哋最重要嚟呢個世界，其實最重要嘅功課係盡快揾到你嘅 mission。你越早揾到你嘅 mission，你可能我哋叫佢有機會再唔需要再嚟六道輪迴。我諗而家係呢個世界真係會可能比較難，比較即係我見啲人透過教育讀書已經係好唔開心啦。即係你見到，即係你要做好多係連續做你自己想做又中意做又喜愛做，你做嗰樣嘢時候發覺個時間過得好快好 happy 嘅嘢，其實係好難。你話難又得，就算你話而家係易又得，佢係兩極分化。而家呢個時候點解叫兩極分化？因為我哋教育或者我哋所有嘅認知世界係好僵化，但係佢有個好處，我哋嘅信息係好闊嘅，好自由，因為有網絡。係點樣去揾到你真正嘅 mission 咧？呢度有一個好簡單嘅方法，就係你心裏邊經常同自己講我要揾我嘅 mission，你就會慢慢嘅能量場，你就真係有機會揾到你要揾嘅信息嘅。呢個係1996年嘅時候，我就開始發現到，原來你重複你自己想要揾嘅嘢，你就會越嚟越接近你要揾嘅嘢。咁當然你要揾嘅嘢咧，你唔能夠用負面講喎。我最唔中意見到乜嘢，我最怕見到乜嘢，咁你就會見到你最唔中意見嘅嘢嘅。嗱，你嘅意識係要想，我要揾一啲乜嘢，我呢越清晰越明確，你揾到嘅機會越大。尤其是而家互聯網嘅世界。What I can do for the world。係啦，因為互聯網有個好處就係話，你打乜嘢嘢，你都會有嘢彈翻出嚟嘅。Yes。其實而家我哋係處於一個最靚嘅量子共振時期，只要嗰個顯化好快，好快嘅，非常之快。我哋嘅量子共振快到你基本上喺網上或者甚至乎係 AI， 你問嘅嘢基本上可以答到。如果佢回答你嘅嘢，你自己用你唔好用我哋嘅心識，你要同你嘅神識講，我要嘅係更乾淨嘅嘢，更光明嘅嘢。咁然後你再睇一睇嗰個答案，你就知道佢唔乾淨嘅。好簡單嘅。我用我呢個方式就係因為當年10幾年前，應該係13、14年前，我讀咗20年經我都唔識。係2012年開始，我就開始用呢個方法讀經。我發覺一部經《般若心經》、觀自在菩薩行深般若波，或者係常清淨經、內觀其心，心無其身；外觀其形，形無其名；遠觀其物，物無所物。三者既悟，唯見於空，觀空亦空。呢啲咁嘅嘢，你一般人讀到滾瓜爛熟，你唔知佢想講乜嘅。但係如果你肯問佢咧，你係逐句逐句你插到裏邊。我而家讀嗰個圓通章裏邊嗰200幾個字，我10年前、9年前、8年前、7年前、6年前都可以有唔同答案嘅，係咁神奇嘅。係每個時間點唔同。200幾個字，你點會可以理解到咁多年？原來咧，佢裏邊隱含咗、imply 咗好豐富嘅信息。所以我有時我係好感動，覺得譯經嘅人呢啲唔係普通人嚟嘅。佢用啲咁簡單嘅中文字，可以帶到咁多信息出嚟，係好超能嘅呢啲人。係啊，好神奇嘅。其實如果你哋真係想去睇啲經書咧，即係我俾個建議你啊，唔需要去諗咁多，只係去感受本經書。啱啦。或者係去唔好用文字去，你可以攬住佢當攬棵樹咁樣又得。唔好用文字去問，而係不斷用心念去。佢係一個狀態嚟嘅。其實你有一個位，你會發覺本書係死物，但係慢慢你就會知道本書係會喐會震動，跟住就開始你入到個位。其實即係等於我諗識個人我都會知，我可以對啲金屬嘅嘢，我可以將佢變軟啦，將一啲嘢變啦。即係而家都得。下一次要表演下。我唔做呢啲㗎啦，我應承咗嗰個人。即係因為嗰時咧，我試過一段時間好中意咁樣去證明，因為嗰時初發現我嗰陣時都同阿周華山有關嘅，就係嗰陣時做完之後咁，我識咗科技大學徐景飛教授徐 Sir，咁佢嗰陣時我就喺佢面前咬咗幾個叉咁，佢翻去同太太講嘅，咁跟住佢太太話：
人哋肯定夾埋㗎啦，同酒樓啲嘢攞個叉俾佢咬，你冇咁傻啦，你讀咁多書咁啊。跟住咧，佢當然佢都會相信我，又會相信我太太。咁佢就嗰時佢話：你話你水就得，我記得嗰陣時阿徐教授佢就，因為佢係茶藝會啲人㗎嘛，澳門，佢係中意飲普洱嘅，佢濃普洱，佢話阿 Ben 我因為有濃普洱，咁你可唔可以將佢變開第二樣嘢啊？咁我話例如咧，佢話變咗例如嗱普洱好濃㗎嘛，變咗冇晒味變咗水你得唔得？我話得啊咁，跟住我喺佢面前做完之後飲。佢飲咗之後好驚訝，遊嚟遊去都覺得係水嚟嘅。跟住佢話：呢杯嘢你冇可能，你會改得到。即係佢就係咁樣。開始佢就將我個叉同一啲嘢咁就擠咗喺佢嗰個教書嗰個。你而家都仲做到嚇？而家都會做到呢樣嘢。做到。其實嗰個位置其實改唔係你其實我哋好多時都以為生物死物，其實你只要肯同佢溝通。係可以嘅，所以我可以講俾你聽一個少少 tips 啊。例如我哋平時揸下車啊啲嘢，多啲錫佢啦。即係你當係一個人啊，或者當一樣嘢，你真係唔好當係一個死物。其實佢同你係有溝通，只不過你唔知點樣去表達，或者佢唔知點樣去表達，即係都係一個緣分嚟嘅。即係我只可以咁樣去講啦，因為文字我唔識點樣去做，即係例如一杯水喺你面前，我倒出嚟，你俾10秒我可以將佢變為一個即係比較甜嘅水俾你哋去飲。咁所以一般人嚟講，佢可以從自己身邊自己用嘅物件開始同佢有一個 connection， 到慢慢可以同佢慢慢共振。其實嗰個就係你去做翻一體咯，即係等於我哋而家話修行人去做，好多時人都係好迷茫，就係越修可能越格格不入啊，越轉牛角尖啊，好多係咁啲，好多係咁。我見太多，佢哋外表俾人感覺，佢自己都以為自己係好勤奮、好精進，話以為佢自己唔係外人會覺得佢越嚟越接近真理，但係佢內心其實潛藏有一種係迷失，框架越嚟越迷失。佢覺得自己好似好勤力，但係佢又係唔知道原來。佢有啲嘢係冇做到，係好應該做。大部分嘅宗教嘅狂熱者都係。我諗嗰啲人最好，我俾個意見去試下接觸多啲小動物啦、雀仔啦，係咪跟佢啦？或者啲貓係咪接近佢啦 ？BB 仔喺面前會唔會喊啊？呢個好，因為好多時，我舉個例啊，不如 BB 仔嘅能量咧，好多時佢係比較純粹啲嘅，咁個氣場係好大嘅。我諗大家可能咁講，會好有經驗，就係話，無論兩公婆鬧緊交，或者你見到有啲人鬧講晒粗口入嗰啲，咁樣仲係鬧緊嘅。等一望見到個 BB 喺度，咁咧，嗰兩公婆或者嗰兩個男女即刻收聲嘅，鬧唔出嘅。但係佢一出咗 lift 之後，繼續鬧過嘅。即係所以好多時咧，嗰啲氣場啊、啲位啊，或者係自然界裏邊，或者一隻螞蟻啊、一隻嘢，你喺嗰度去攞，唔一定去揾一啲 guru 啊，或者去做，因為我只可以講俾你聽係顛倒，即係好多時我哋去問一啲問題，我哋點樣可以知道真相？你呢個問題其實係問錯咗，因為當你本身就係真相入邊，所以或者倒翻轉咁講，你需要真相嘅時候，真相就會喺你面前；或者你需要個老師嘅時候，老師會喺你面前。我成日同啲，因為我啲客人好多都係做醫生啦，我都成日都同醫生講。佢都話每一日去睇啲症啊，點解重重複複啊？呢一排乜多咁乜多，我話你試下倒翻轉去睇，每一個病人都係，你先係嗰個病人，每一個病人都係醫生嚟醫你。你每日你見30個醫生去睇你呢個病人，咁你慢慢咧，你有呢個諗法嘅時候咧，你會發現有啲嘢好得意嘅，係會慢慢你可能你討厭或者你自己認為點解又係呢啲症又係呢啲症嘅嘢咧，就會慢慢改變。係啊，因為其實好多時係啦，係只有咧，其實係你自己，因為係你自己編出嚟嘅故事，你自己做出嚟嘅 story， 你自己一定會有一個位係去行翻嗰個位。阿 Ben 嗱，因為你屬於我哋叫做，如果用目測都知道你係屬於嗰條陽火比較旺嘅，同埋底輪係應該強嘅人。咁我想問下你有冇，或者你自己有冇經歷過係體會或者甚至乎
夢到未來嘅一啲嘅個案咧？我女多，我好少發夢，我好少發夢，因為其實呢樣好慚愧嘅。其實好多時你知我本身都係催眠師啦，咁好多時有啲人揾你第一件事就話瞓唔着嘅話，呢個係最大嘅 marketing。第二就係前世回溯，即係話我想知我前世乜啊咁，呢兩個好大生意嚟嘅。但係我講俾你聽，我做咁多，雖然我做過好多場唔同嘅大行，你就知係講失眠啊講嘢，因為通常人哋邀請都係講一啲題目，佢哋自己做出嚟都係，喂，你講下失眠啦，好多人都瞓唔着啊咁。啲人問翻我嘅時候係真係好實例，我好實講，我喺有生以來，我而家60歲啦，以我記憶嚟講，我冇體驗過失眠。你體驗過失眠冇？係呢度咧，要有機會下一次講一講咧。係。點解 Ben 呢種我叫陽火特別旺盛嘅係唔會失眠？道家解釋咗。係啊。道家解釋咗，因為我哋叫腹中有火種。腹中有火種咧，佢會將上邊嘅虛火，或者我哋有時候點都好，佢會將個火拉翻落去。呢個情況咧，如果呢度個火拉落去咧，我哋人就會進入睡眠嘅。其實睡眠咧，歸光喺睡眠喺物理學上邊咧，又話食安眠藥啊、鎮靜劑啊咁。其實呢啲係夾硬用粗暴嘅方法令人入睡，但係呢個入睡係攞唔到能量嘅。阿 Ben 嗰種入睡咧，就係佢用我哋個火能夠將上邊嘅虛火拉翻入去咧。咁呢個所以對你嚟講咩叫失眠，可能你真係唔知嘅。我試過參加一啲醫學會啦，咁佢哋有啲都係啲哲學啊，啲都係少少 spiritual 啦。我哋圍繞講，佢哋都講緊，即係當然會後講啦。就講緊話啊，我哋個人瞓覺嘅時候咧，如果我哋喺而家呢度北半球啦，我哋個頭就唔好向北；喺南半球咧就唔好向南。咁好多時咧就係一定有啲人又翻屋企要攞羅庚去搏啦。嗱，呢樣我做個獸醫，我覺得好得意。我發覺咧，好多啲雀仔又好，貓又好，狗又好啦。佢哋照瞓喺北半球，佢頭一瞓到北咧，佢係好快嘅，佢係自然係會轉翻個彎，係唔會長時間嗰邊向嗰邊嘅。可能即係個磁場關係，嗰個血流咧，佢感覺唔舒服，佢就自己會改。但係人就冇得改，因為你張床係咁啊嘛，個枕頭喺呢度啊嘛。咁係啊，你最多都係點幾下，但係你唔會去轉到係去倒翻轉咯。咁所以好多時就係我哋最大嘅問題，我自己覺得，無論而家發覺啲人心情唔好啊、脾氣唔好啊、抑鬱症啊乜嘢，其實好老實講，最終我覺得得一樣就係休息唔好。係冇休息。因為我哋而家人講緊休息咧，以前啲人日出而作、日入而息嘅時候，個 physical body 已經夠晒動力，一翻到去失咩面啦，食完個飯，哇，一擘大眼已經天光，有勞動啦。但係而家唔係噶嘛，而家我哋要睇手機啊、睇嘢。咁變咗嚟講，我哋可能後生嘅時候，我哋可能叉電會比較會好啲咯，即係好似個手機咁，你叉完電100%，可能跌到要20%，你都可能有好多個鐘頭啦。但係你用一架機2-3年，咁你知唔會定成日啦，即係一行要叉2-3次。咁好多時咧，就係當我哋好多嘅掣肘，即係好多嘅日常啊。model answer 啊，應該唔應該啊，或者點樣為之一個成功人，點樣為之一個失敗啊啲嘢，我哋會為咗去達到滿足嘅人嘅時候，我哋嘅休息係絕對唔夠。休息唔夠嘅時候咧，其實乜鬼嘢病都會嚟。講啱咗啦，係啊，就係咁。咁嗰個時候其實我哋嗰個病態其實仲有一個原因就係唔係叉電，而係我哋同大自然 disconnect，即係我哋同大自然斷咗。即係我哋可能以前。我哋可能望下月光啊、曬下太陽啊、做下啲嘢啊咁。而家落雨又唔會，即係你諗下，我個年代落雨，我出去跳幾下俾老師冚嘅喎。即係我唔明點解嘅喎。咁落雨玩下啫嘛，揼雨揼唔死噶嘛。咁點解啫？即係點解佢會話我揼爛啲書，唔知揼爛啲乜嘢咁？唔知啊。咁跟住係咁啊。咁跟住我自己覺得喺嗰個位裏邊，其實我哋好多時就係因為呢啲同大自然斷咗，我哋冇辦法長時間充電。即係我講應該係充電，唔係金錢，唔係食物源。即係我哋而家可能水源、食物呢個差別。其實仲有就係我哋嘅磁場啦。
我哋個空間感咯，精神能量啦，係啊，精神能量啦，我哋其他啲嘢其實呢個叉電都好犀利嘅。咁咯，呢個可能透過大自然，可能種下植物啊，同植物傾下偈啊，咁就可能攬下棵樹啦，grounding啦，游下水啦，接觸下海水啦，係啊，即係好多時都會有。我以前做獸醫嘅時候都係㗎，啲人啲狗個皮膚病、類固醇啊乜嘢，即係我哋叫有皮膚針啊、Vitamin H 啊、即係維他命 H 啊，跟住一個消炎針啊，咁即係3合1啦，即係對一個 treatment standard 㗎啦，個個獸醫都係咁做啦。咁我又會比較怪啲嘅，我叫佢就係話，如果你咁樣唔 OK 嘅咧，你就帶黑沙游水啦。我話你夏天嘛，日你得閒咪留翻啲錢啦，放假就拖去游海水得㗎啦。佢話啲口腔咧，如果你咪俾佢飲兩啖海水就慢慢 OK 嘅。佢會飲㗎，佢經過佢都會 OK，因為海洋嘅微生物嗰啲嘢咧，佢重新嚟講咧，佢又會做同你重新做一個平衡。但係當然呢個喺醫學上有啲唔會咁講啦，有啲人會覺得咧阿 Ben 黐線嘅佢。澳門啲水又咁邋遢，啲海水又乜嘢又污糟，又有玻璃咁，其實好多人咁。即係就算我而家同啲老人家講話去關定啦，你哋啲膝頭哥蓋嗰啲，即係去行下海灘啦，佢哋第一時諗到，有玻璃嘅喎，哇摸一個唔得嘅喎，着對鞋都唔得啊，或者對再唔啱就着乜，即係總之佢哋有好多嘢唔行，咁我係選擇嘅，即係。嗱，講到呢一部分，我哋又可以講下，講到我哋所謂身體嘅健康啦。我又想同阿 Ben 傾下我哋嘅能量中心。嗱，喺唔同嘅學派或者唔同宗教有唔同嘅講法。咁咧最普遍講啦，我哋講 chakra 啦，我哋叫脈輪啦。嚇，咁脈輪當中你自己嚟講，有唔同嘅脈輪就代表唔同嘅空間啦。如果你眯埋雙眼靜心睇你自己，我喺呢個位啦，你會見到乜嘢顏色咧？如果自己嚟睇，你最常見嘅。我其實基本上我唔識脈輪，即係講唔聽。即係我知有7個，啲人話11個、13個，有啲人話有20幾個都有。但係我就咁唔眯埋雙眼，我可以睇到人一個 spray， 即係你個整個脊骨嗰個氣喺邊度。你自己睇嘅，你呢個位嘅顏色，我意思話紫色。記得咩色？紫色。我睇到深紫色。你係深紫色。Very good。即係代表你哋嘅能量嘅分佈係處於一個相當好嘅狀態。係啊。咁我哋所謂咩咧？就係當你能夠睇到紫色係凝聚嘅，就係鬆散嘅。類似一個花咁啦嚇，我哋所以我哋叫做脈輪啦嚇。你睇到係凝聚定鬆散嘅你自己？我睇到係凝聚，不斷往中間越嚟越深。深下咁 OK。係越嚟越深嘅。即係如果以你哋我嘅過去經驗啊，你哋如果睇到紫色的話，想睇過去任何一世咧係好容易嘅。我做催眠嘅過程裏邊，只要嗰個人能夠可以出到藍色，唔好話紫色，基本上穿越翻未來，睇翻佢過去生係好有把握嘅。有某些人可以睇到未來添。其他顏色係，因為我試過太多，做到太多呢個，我就知道乜嘢顏色得，乜嘢顏色唔得。點解咧？有冇諗過點解紫色係咁容易，同埋比較容易穿越時空咧？有冇諗過呢樣嘢？我淨係知，頭先你講嘅咧，我生活中有經歷，我哋都知啊。你講緊前世，即係我曾經係，我哋都有去啊，即係華山嗰度，嗰時有個空姐係。我同佢相識咗2000幾年，係大家都認得翻嗰個環境。我自己之後，我對呢個有另外一個睇法，就係唔好去八卦前世嘅嘢，因為我哋個腦連呢一世嘅嘢去裝已經好多嘢玩啦。如果而家啲人有好多工作、好多壓力啊，你再將前世擠埋喺度，你用個腦袋去承擔呢啲嘢，承擔唔起。呢個同個引導你嘅人好有關係。如果引導你嗰個，佢純粹帶你去睇前世，咁就冇乜意義嘅。
我舉個例子，有一套電影咧叫做《濟公》，咁係周星馳嘅。咁佢咪去到一個寺院裏邊，咁嗰個和尚就話你聽，呢個就係嗰個今生就係你嘅前世。嗱，如果有機會，今日如果有機會，年青人睇到呢一段咧，你要揾前世，揾你前世最高能量嗰一世。咩意思咧？我哋輪迴好多世，如果我哋去咧，就講得唔好聽，狗屎垃圾嗰世冇意義嘅。你就算睇翻你女王嗰世都冇意義。揾翻你最高能量嗰世，然後同佢連結，你今生會睇到你自己嘅 mission 係個 mission 嘅意思，即係唔係你屬於個人化嘅 mission，係更加宏。因為你嘅 mission 越宏大，你離開個肉身係最容易嘅。你嘅 mission 越少，你會睇到嘅遊戲裏邊嘅嘢都係遊戲嚟嘅啫。繼續睇翻遊戲內容。係因為你越廣闊，你離開你越能夠放下你自己嘅物質世界。佢係相應嘅。咁有機會咧，可以又會阿 Ben 係如果到時再講當中佢哋點樣睇翻前期2000年嘅過程。因為我知道佢當中裏邊嘅脈絡裏邊，其實佢仲可以揾到佢自己以前係外星人嗰一世添。你嘅能量係屬於外星人嘅能量。你都係啦。所以你嘅能量係好。我淨係知道其實你哋講緊嘅前世咩世都好，100世都好啦，即係我淨係講聽，都係唔同嘅故事。你好似我唔識用語言去講，即係可以當你當係一間戲院有一個熒幕，佢播咗100場唔同嘅戲。其實你記住，其實你抌開晒，其實你知道你係一個空嘅一個熒幕，唔係嗰啲戲。但係當然你喺當中戲入邊去玩遊戲，你認真去玩，我覺得係有得着嘅。每一世都係有得着，你可以 enjoy 去玩。但係你記住，玩嗰個真係唔係你，即係你要帶住咁嘅智慧，即係你帶住我係嚟玩遊戲嘅啫。係啊，唔好太認真，真係唔好太認真。你呢一點提醒咗我同大家講，我哋點樣揾到過去最能量最高嗰世？你想象我哋每一世都喺個遊戲裏邊玩，咁其中有一世，即係等於喺個遊戲裏邊，突然間你唔想玩，阿媽叫你食飯，好多人玩緊遊戲，得啦，玩埋啲鋪都啦咁，佢即係話佢唔肯離開呢個遊戲，但係突然間某一次，你真係放低咗個遊戲機，然後跟住去食飯，即係等於你離開咗個虛幻嘅物質世界。我意思就話，你要揾到其中某一世，你真係好唔想玩呢個肉身遊戲。嗰世你連結到佢嗰個意識能量場，你今世咧，你對呢個世界嘅物質世界基本啊、人際關係啊，所有加所有嘢，你可能有機會一下子你睇通晒。佢其實係因為我剛才所講嗰段嘢嘅意思就係話，你我哋嚟到呢個世界裏邊輪迴咗咁多世，我哋叫重複諗就唔好話輪迴啦，重複咁多世。其實我哋會某幾世係好唔喺呢個世界裏邊嘅。有幾世，咁你要揾到佢，你要揾到佢，你再你揾唔到佢，你連結佢咧，有時會虛啲。但係你有機會，如果用透過睡眠、催眠又好，揾到嗰世。我講一個真實嘅個案，就係我有一個朋友，佢係基督徒嚟嘅。咁佢唔信輪迴嘅，但係有一次我同佢催眠。基督冇輪迴啊嘛。冇輪迴啊嘛。當我同佢催眠嘅時候，佢睇到佢某一世係一個出家人，喺個山上邊，係一個得3個和尚嘅嗰個寺院。因為唔係我叫佢睇，係佢自己出現嘅熒幕。咁然後嗰世咧，我就話你唔好睇，你嗰世做乜嘢？睇你臨終嗰時，你自己係點樣同你嘅身體 say goodbye 嘅。咁佢就睇到一啲個案，將來有機會先講。嗰個個案，我就揸住佢個個案，喺某一次嘅時候叫佢用翻嗰個個案，佢即刻去到超時空嗰個領域。佢一直都做唔到，佢一直都做唔到。我話咁樣，你用你嗰一世離開個肉身嗰個金色光。金色光係我哋修行裏邊最強嘅光嚟嘅，跟住就係紫色，其實最高係叫紫磨金光，但一般我哋而家係睇唔到嘅。
你去到某一位你先去到。咁佢想連結翻個金剛，咁佢就睇到宇宙任何個物質非物質世界。佢睇嘅意思唔係肉眼睇，我哋叫做感受嗰個現象。啊，咁我問翻點解你會有呢個身？哦，原來佢講咗個來龍去脈，所謂即係個叫修行嘅境界，去到咩位咩位，全部出晒嚟。咁我就開始我就知道，因為我有好多個，我都有好多個，我就知道原來我哋今生如果識得借助過去生，甚至如果你相信未來同現在同過去係連結，係當下嘅話，將來嘅你都可以用嘅。咁點用將來嘅你呢？咁有機會我哋第日先再分享呢個問題。你講緊催眠，我試過話外星，我試過嗰陣時喺香港啦，香港即係催眠師中心 Max Sir 謝家輝先生，我覺得嗰陣時佢都試過同啲同學一齊催眠過我，都有好有趣。就係我發覺我真係外星生物，但我唔知乜嘢，我覺得係一個人嘅血管啊，唔係一個好大嘅空間裏邊有好多血管嘅。我哋就喺啲血管入邊，我覺得啲血管係藍色嘅，藍色嘅血液嚟。我喺入邊就係同佢去做治療。即係好似人哋燒焊咁嘅咧，燒呢啲咁嘅嘢，就係咁做。咁佢當中問我啲嘢，咁開始我就語言溝通唔到，咁我就喺嗰個位置就摘翻出嚟。咁摘翻出嚟嘅時候咧，咁就佢叫我上翻嚟，我一擘大對眼，我就望見成紮好多烏鴉望住我。跟住我就問佢哋：你叫翻我翻嚟做乜嘢啊？咁跟住佢哋成紮揸住嘢，佢話：阿 Ben，我哋催眠你唔到。跟住我催眠到啊！我入咗嗰個見到啲嘢啊咁。佢話：你講啲嘢咧，我唔知你講乜嘢，又唔係英文，又唔知乜，總之佢哋全部都唔識嘅。咁有兩個同學負責寫。佢哋想導引你又導唔到嘅。係啊，佢負責想寫啲嘢啊嘛，又寫唔到喎，又問嘢問唔到喎。問你唔睬佢，要講翻你自己嘅嘢。係啦，講翻你自己嘢。咁跟住係啦，我哋就咁樣停咗出嚟。我覺得試過有一個係。剛才我都已經問過啦。係啊。你係嗰啲人嚟嘅。幾有趣嘅，即係我覺得係。你嗰個外星人係以能量為主嘅，你哋好重視嗰個，或者你哋好識運用能量，應該講話。是亞特蘭蒂斯嗎？我感覺是亞特蘭蒂斯。其實咧，我覺得好多時人，所以你而家身體嘅能量咧，其實係嚟嘅時候嗰個 coding 嚟嘅。其實我好想講，我唔知可唔可以用語言講下。你哋講緊嘅前世咩世幾千年咩都好啦，你當我發瘋又好，我好想同你哋講我嘅認知啦。你哋好多時可能見翻一啲可能瀕死啊，可能見翻啲親人啊，或者過世人啊，見到鬼啊其他嘢，其實佢哋只不過係一啲殘留嘅點，即係譬如話我哋呢一世一個靈魂去到另外一世，其實佢係可能。我唔知有冇用語言夾硬咁講，呢個唔係一個實相嚟嘅，我講，可能佢得10% 留喺度，90% 就去咗。係啦。咁其實好多位咧啲殘留，甚至乎我而家見到，我用一個人類嘅名稱，或者我講多少能量片段體。我喺呢度講多少少，我同我女見到嗰啲所謂鬼咧，其實見鬼嘅機會率係好難嘅。我哋能夠見到，只不過係啲留低喺度嘅信息，即係啲碎片嚟嘅。係。即係等於好似一部手機咁，多人死咗啦咁樣，咁跟住就你照叉電嘅咧，咁你仍然可以聽到架手機入邊殘留嘅歌啊，嗰啲嘢，或者我即係可能佢個學嗰個鬼話：哇！你點樣死㗎？我死得好慘啊！我有咩幫到你啊？我死得好慘啊！咁樣我死得好慘啊！跟住佢真係死得好慘。即係如果你跟住佢去諗咧，你就越諗。去 create 你個故事，哇！佢真係好慘，我要落啲嘢燒啊，幫佢乜嘢？但係如果你明性啲去睇，你就話：咦，佢好似一個好似而家我哋過關嗰啲咁啊，大包小包整翻啲嘢嗰啲一樣咯。其實我哋傳講嘅所謂燒啲金銀衣燒啲咩，其實對嗰個執着嘅碎片咧冇幫助嘅。佢係令到佢暫時唔係你個空間裏邊，或者等佢更執着。
所以點解又有另一派咧叫超度？超度咧就係話用另一個更靚嘅光去吸引佢。其實超度嘅，因為我哋所有能量都係被唔同嘅振頻嘅光去吸引或者去排斥嘅。無論你係屬於咩生物，只要喺三界六道裏邊，都受唔同嘅振頻嘅光去吸引或者排斥嘅。咁問題就係話，如果你冇明確嘅認知，我哋死後嘅世界係會因為你嘅認知同埋你嘅層次，會被相同嘅光吸引。比你強嘅光，反而你會驚嘅。所以點解會有唔同嘅維度嘅生物存在？就係因為我哋叫做咩？我哋叫做物以類聚。真正所謂嘅修行，我哋要越修越高，或者越修越廣闊嘅原因就係話，你要點樣去面對能量比你更擴闊嘅嘢？你點樣去面對佢？即係等於我舉個例子，好似我哋去戲院睇戲，黑掹掹一打開隻門咧，我就覺得好光，因為我哋唔適應，會唔習慣。但係你適應咗之後，你發覺呢個光，你反而仲睇到好多嘢。喺戲院裏邊嘅光咧，你睇得好少嘢。咁我可唔可以咁理解啊？即係你哋所有嘅總結起身就係，有啲人咧，佢嘅波段咧會比較闊，有啲人嘅波段比較窄。冇錯。咁可能你哋屬於波段比較闊嘅，就會睇到唔同時空流嘅一啲呈現，即係喺呢個空間度出現。其實當一啲人可以講幾種語言咁，冇錯，即係唔會有啲咩話。山腰可以睇到山下，但係睇唔到山頂。山頂可以睇到山腰，睇到山下。係。咁我可唔可以從另外一個角度講？咁我睇到佢需唔需要？我有冇俾佢嘅恐懼帶走，或者我需唔需要去超度佢？其實就係我心裡面嘅一塊鏡。如果我睇到 everything's okay，everything's fine， 咁呢個只係一個全形。Very good。呢個就係好重要 critical point。咩意思咧？就話其實我哋肉身嘅恐懼，或者離開呢個身體嘅時候，我哋嘅 spiritual 都會恐懼。恐懼係大部分都帶我哋去一啲唔好嘅能量場嘅。所以我哋如果喺呢個人間，如果唔能夠認知到更加多嘅宇宙以外嘅嘢咧，往往因為恐懼，因為未知而好唔好彩去到啲唔好嘅地方，咁就真係我哋吉地啦，就好唔抵啊！因為你唔認知，你去咗啲唔好嘅地方，原本嗰啲係好地方嚟嘅，你唔去，唔好嘅嘢你係去咗，因為你驚，越驚你個心係越寒嘅。我哋叫你個信息係越弱嘅，越恐懼嘅信息係越弱嘅。所以般若心經有一段好有意思，無有恐懼，遠離顛倒夢想。呢句好重要。明，因為我咁聽你，好具象化。其實我哋擘大雙眼見到所有嘢，其實都係遮住光，我哋先能夠睇得到。倒翻轉，其實我哋係對立嘅，即係例如而家你面前有棵草喺度，大家都認知都係綠色啦，因為透過教育啊嘛，係嘛，綠色。咁如果白紅色紅色，其實咧你無論咩色啦，我覺得佢係一種特定嘅頻率啦，係嘛？佢係一種特定嘅頻率。其實咧，如果用一種特定嘅頻率咧，其實佢係一個投射出嚟嘅一個位，而唔係吸收。咁所以佢係將綠色反射咗出嚟。咁所以咧，如果真相佢並非係綠色，而係佢除咗唔係綠色之外，佢咩色都係，就係因為佢將綠色反射咗出嚟，係即我哋將呢一個頻率，剩餘嘅係啦，大家都話可能4176.1314195.7咁樣，4136.117定義咗佢呢個係綠色。咁其實佢就係唔係呢個數，佢乜嘢都係，佢就係唔係。無用之係啦，所以好多時你見到綠色嘅就問呢個我聽，我突然間記得咧，我係俾人連續冚咗3班，就係我唔記得1年班嘅話，老師就係話。呢個紅蘋果係紅色，我就話呢個唔係。跟住我話佢係咩色？我話佢除咗唔係紅色之外，佢咩色都係。咁其實唔係我講嘅喎。你諗下，我1960幾年，1965、67，即係1970年咧。我講你講呢個説話，你覺得啲人會點樣去睇我？怪物咯，怪獸咯。
我哋嘅傳統教育最遺憾嘅地方就係我哋嘅老師或者我哋嘅長輩都係用既有嘅釐定呢個世界嘅標準去否定或者肯定佢下一輩。呢個係最遺憾嘅地方。係非常之遺憾。變咗呢啲傳承，呢個所謂傳承文化傳承，其實就係一件幾可悲嘅事。係。佢唔係文明傳承，文化同文明係兩樣嘢嚟。Yes. 但係我哋同時都見到地球有好多生物，即係 Elon Musk 嗰啲，咁佢哋又唔中意讀書，有乜嘢？佢反而可以去到玩佢哋。即係佢哋跳出嚟去玩遊戲，或者係可能你諗緊地球，已經諗緊火星啦咁。即係佢好彩去到一個比較 open mind 嘅社會結構。如果去一啲好封閉嘅社會結構，類似 Elon Musk 呢種人，有好多已經淹死咗喺啲喺我咪聽如果我嗰個年代，其實啲老師都好體諒我，話我傻啫。你話如果我再大啲，可能去到中學，我都咁講10次啦，俾人捉咗入去，一定有機會，梗係會捉你入去啦。機會呢個蘋果除咗唔係紅色之外，跟住食到鞋食藥咯。你連續講3次啊嗱，或者你講3次就已經打針啦。係啦，食到自己傻咯。係啊。好遺憾嘅，因為我哋傳統嘅傳承嘅所謂教育係坦白講係令到人類冇辦法真正嘅我哋叫做揚升啊，係用呢句説話，好遺憾。所以真正對我哋人類最重要就係幼兒教育。而家幼兒教育係冇辦法打開，係啊，好可悲。所以啲人唔生仔係好 OK 嘅。又 make sense 唔生仔，因為知道而家教育係根本唔會並唔會俾佢哋認知到真正嘅世界，唔好話宇宙啊，世界都認知唔到，宇宙更加認知唔到啦。但係物極必反，總係會有一個right 就係呢樣嘢啦。嚟緊就會有一個好大嘅 wave 出現咗。係。呢個 wave 係年青一群會將會產生一個好大嘅推動作用。所以點解你會留意到點解成日都講話9000後甚至因為我隱隱係有一種訊息俾我知道，呢一群裏邊地球唔需要好多，只有6萬個。6萬個呢個係真正認識世界觀、宇宙觀而堅定不移嘅人，佢就會改變地球命運。有100幾萬人，而家已經有。但係佢認知同佢肯宣揚係兩回事。有啲認知佢就佢自己認知，佢唔肯將呢個信息去散佈。係啊。咁佢覆蓋唔到。咁我哋呢啲仲係少數啊嘛。佢想表達其實由身邊嘅人、家人、父母，其他都唔得。好多嘢。小朋友好多時，你細個你話，哎呀，我見到隻阿哥哥喺度飛啊，咩嘢飛？你到1、2歲嘅時候，你再咁樣講就已經冚你㗎啦，或者唔俾你咁講。你係算難得啊？知唔知點解？因為你有老婆，你有仔女。我冇老婆仔女，我可以咁 free。即係假如果我有老婆有仔女，你嘅所有嘅 focus 係會被扯走嘅。係啊，大部分都會。大部分都係咁嘅。係啊。咁我知道我自己呢一生係唔可以有呢啲嘢。佢唔俾我有，唔係我唔想有。一遇到呢啲嘢，佢就有啲嘢係 ban 我嘅。變咗我唔可以有呢啲嘢。我唔可以有老婆。嗰個應該係你原本應該係有，我都好似同你講過，我都話喺我世界認知裏邊，其實冇父母或者關係或者男女啊，冇男女冇感情冇愛情冇嗰啲嘢嘅，即係佢只不過係一個當係一種能量嘅一種 support 你去做，嗰啲其實都係我哋嘅一啲前設上一啲限制上一啲嘅，係啊，我哋可能製造翻俾我哋一啲痛苦啊，或者啲覺醒啊、啲位啊咁樣。係啊。其實你不斷被 ban 嗰個位係啱，佢俾你睇到其實真嘅愛係乜嘢，唔係男女關係，唔係父母關係，唔係下一代。我好幾次想打破呢個限制，原來佢係有個密碼俾咗某些人。譬如有啲人佢點解會對香味會特別有 sensitive？佢就除咗佢自己嘅宿世，我哋叫過往生之外，佢有機會佢係要借助呢樣嘢去體會另一個世界，或者另一個更高維度嘅嘢。因為我哋其實要認知呢個多元宇宙裏邊咧，
佢唔係淨係透過眼睇耳聽，嗅覺都係。其實嗅覺係好全面嘅，唔係我哋淨係睇到呢樣嘢。不過嗅覺係有好多唔同嘅維度嘅，嗅覺都有好多唔同維度嘅。佢唔係淨係我哋嘅呢個嗅覺嘅，另一個唔係聞呢個位，唔係呢個位嘅。其中一個好我哋皮膚都有嘅，頭髮都有嗅覺嘅。係好似雷達一樣。冇錯咁所以當你慢慢開發你自己裏邊嘅 talent 嘅時候，你會借助呢樣嘢認知到，甚至幫到身邊人，你會開發翻你自己應該有嘅認知嘅層面，係咁嘅。所以你會，如果你唔，譬如假設，如果你嚟嘅時候，你裏邊設嘅密碼好實淨咧，你想打破佢唔得嘅。哦。佢會一次又一次佢拉翻埋嚟嘅。我同裏邊嗰個講，點解你要咁樣安排我啫？係都唔俾我有呢啲嘢啫。咁你試下去我俾個提議你㗎咋，你會唔一定係跟㗎。勇敢啲，即係講句學唔講錯 fail 即係講一句嘢都係，我唔玩呢個遊戲啦，我唔要啦。你咁樣就可能有機會喺嗰個位走出嚟。係啦，就係因為我如果因為你而家你成日停留喺度。唔係，依家情況就係等於個小朋友，阿媽叫佢食飯，即係要叫佢離開個遊戲。佢就因為阿媽，佢覺得媽媽對佢嚟講好重要嘅 linking。如果有一日話我阿媽都唔理，我就要繼續玩遊戲，即係等於話我唔理啊，我唔理呢樣嘢，我要玩翻個遊戲，咁我有機會做翻大家做嘅嘢。但係其實我潛意識裏邊唔想啊。我自己有個經歷就係話，嗰時我早幾年癌症末期啦，知道喺醫院行出嚟嘅時候，我好記得翻去啦。我去文具店買咗10個嗰啲生日卡，諗住一年送一個俾我女。跟住我女8歲，諗住送到18歲，我就完成咗父親節。你要翻去嗰度。係啦，我諗翻啲父親有啲嘢咁啊，同佢玩一個 high jump 呢個捉迷藏啦。咁同我女啦，咁跟住寫好晒㗎啦，真係寫好晒。跟住就好心機同我女講，我就爸爸會同你玩一個好長時間嘅 high jump 佢話好，而家就玩啦。我話而家唔玩得啦，要過幾個月啦，過幾個月開始爸爸幫你玩，我會匿埋好耐啊。跟住我女望住我，佢就話：你咪病啊，你咪就快死啊！咁跟住佢冇乜嘢喎，佢話你去死啦！咁我8歲㗎啦 ，OK 嘅，我 OK 㗎，你去死啦咁樣。佢真係就咁樣去，好輕鬆平常咁講。係，我揸住嗰10個生日卡，我究竟係我自己諗一個多啊，定係呢個撲街女？佢當呢個老豆冇到啊！係咪？佢已經超越咗一般人對人世間嘅親人嗰個感情。所以佢教咗我好多嘢，我所講。喺呢個位裏邊，係啦，後期。同埋你屋企養嗰隻雀仔非常好。對嗰個屋企嗰個氣氛嗰個環境非常好。好。其實逢係獅子女，其實好多嘢佢哋對磁場對啲嘢冇咁多阻滯，其實比我哋會好啲。其實即係等於我哋嘅 sense organ，我哋嘅感官可能有6個，你當佢有8個或者10個，咁其實已經睇嘅嘢唔同啦。其實嗰啲小動物係好有療癒效果嘅。係啊，非常好。貓啊啲嘢，好好嘅，真係好。佢哋非常好 sensitive。係啊。會，即係我曾經試過喺澳門，即係你知我做獸醫㗎啦，我都試過組織啲舊醫生去啲監獄裏邊去探訪，哇，效果係靚到不得了，即係無論你幾大間大都一樣，你哋坐完監之後，即係佢哋可能喺個監獄裏邊入冊嗰一下咧，一閂埋個大門，嘣，其實咧係會醒嘅嗰個位。到你有機會你再見翻啲小動物嗰一刻，嗰個對比咧，哇！你嗰個樣係小朋友到不得了嘅，即係佢啲眼睛咧，即係點解你個工作會遇到喺啲監獄嗰啲環境嘅咧？因為嗰時我負責訓練啲舊醫生啊嘛。舊醫生同監獄有咩關係咧？嗰時都識佢哋嗰啲人，咁跟住就安排佢哋。其實即係有你直情去過監獄嗰裏邊睇嘅。監獄裏邊係監犯喎，唔係狗喎。係啊，去探嗰啲監獄。哦，你帶狗仔去監獄探訪？舊醫生嚟嘅，舊醫生。舊醫生真係狗嘅。係啊，我哋有一個組織咁樣。其實當中要 step by step 嘅，我哋初去啲老人院，佢哋話啲菌又要乜嘢咁，即係你知人都係驚嘅，又驚啲狗咬啦。但係當你開到1個2個嘅時候，就會邀請咯。係啊，咁我哋都係透過啲嘢嘅，可能都要受過啲，即係唔可以帶啲尖嘢啊，或者一啲
總之汽水罐，即係螺絲批嗰啲任何嘢啦，都要經過一定嘅嘢先可以入到去。咁同佢哋啲人一齊玩，覺得好開心，好開心，即係連啲獄警都好開心。即係你睇得到佢哋，其實我哋好多時咧去一啲寺廟啊，去啲咩嘢嘅時候咧，佢哋個靈性夠唔夠高嘅話，你唔好去睇嗰度，有啲地方氣場可能好靚或者乜都好啦，你睇嗰度嗰啲僧侶或者一啲出家人啊，你睇佢哋嘅眼睛會唔會好濁啊？會唔會有啲譬如佢50歲，但係隻眼冰冰好似10幾歲呢啲咁樣咧？咁你就會知道佢哋個氛圍佢個靚。但係咧你睇到個眼都青。其實你 feel 到㗎啦，佢裏面全部都係金錢。係啊，咁當然你要你自己不所求啦，即係好多時如果你有所求咁，可能你自己都會食咗落去啊。但係當你無所求嘅時候，你就會產生呢種智慧，好平常心去覺察整個氣場啊、空間啊、出家人，咁你就會知道呢度啲頻率喺邊個位置。咁咧就嗱，今日咧都傾到差唔多啦，傾下成。或者睇有冇機會咧，我想拋磚引玉。下一次我哋有冇機會傾下咧？譬如我哋剛才講到年青人、年青一批啦，我哋叫做佢哋其實而家喺呢個時空係最應該容易揾到自己佢哋所要揾嘅嘢，但係佢又最容易咧覺得迷失，因為好多嘢已經有晒既定答案，或者所有社會嘅分佈。咁呢一部分咧，我覺得下一次有冇機會講一講能量中心，因為越能夠盡快能夠將自己嘅能量中心 recall 翻咧，佢會感知呢個世界物質世界以外嘅世界咧係更加清晰明確嘅。係。咁下一次亦都即係冇話人啊，即係其實好多時你揸起樽水，你個能量中心夠嘅時候，你個位都係夠力好多。係啦，我哋講能量中心。點樣去揾？點樣去 recall 翻佢？同埋咧就我想，亦都或者到時有機會講一講我哋所謂人家最中意傾嘅所謂金字塔，因為我有機會催眠咗一個個案咧，佢講翻個金字塔同我哋大家所理解金字塔咧，我唔知真定假，但係佢睇出嚟嘅嘢係會俾我刷新咗一個認知。咁有機會講一講喺我催眠佢個過程裏邊，佢睇到嘅金字塔喺我哋所認知嘅有咩分別？咁到時阿 Ben 又可以由你現場去再感受一下嗰個所謂金字塔嘅能量，佢係一個能量中心嚟嘅金字塔。金字塔唔係佢唔係一個建築，佢唔係一個墓地嚟嘅原來。咁但係我嗰個朋友佢進入金字塔嘅時候，佢所睇到嘅嘢同埋係一啲咩神奇嘅過程，佢見到嘅另一個，因為佢追隨金字塔之外嘅，我哋叫做高智慧生物，跟住佢嘅飛行係去到另一個空間。當時佢原本唔知嘅，我哋叫係。其實我自己解釋嘅就係能量嘅驛站。係啦。咁佢跟住個飛人係去到一個好遠好遠嘅銀河系。咁當時佢講翻個出嚟嘅境況，我覺得有不妨參考價值。同埋可能對大家有機會了解下我哋人類呢個地球其實係一個乜嘢嘅處境。好好啊！其實我哋只要冇標準答案，其實我哋就可以有好多。大家 brainstorm 啫嘛，因為冇人證明到佢所見到嗰個幾千年嗰個金字塔係真定假，大家不妨認為佢有幾多係真，幾多係幻想咯，唔緊要。佢係基督徒嚟嘅。我係好奇怪就係啲基督徒唔信輪迴，就偏偏又俾我催眠到。即係要你 brainstorm。其實越抗拒越易嘅。其實我自己做催眠都知嘅。軍人啊、警察嗰啲好容易催眠嘅。其實唔係我想催眠佢，而係佢係馬來西亞嗰個朋友。佢有一朝俾長途電話我，佢話 Ken 啊，我過嚟澳門揾你。我話咩？佢本身佢生意好忙嘅，好忙嘅。佢話做咩你要過嚟啊？咁佢話你，因為以前都係我見佢主動嘅。佢話冇啊，我尋晚發夢見到一隻七彩斑斕嘅雀仔，我都唔知點形容。佢就同我講：你揾阿 Ken 啊，你揾阿 Ken 啊咁。咁我話我唔知揾我做乜，我唔識噶，我冇夢噶，我冇嘢話我聽，叫我做乜嘢嘅，唔知我過咗嚟先啦咁。咁過咗嚟就有啲奇遇出現，就係咁樣。
好好，咁佢收到個第一個直覺嘅 message，佢唔用個頭腦再解釋，我過嚟揾你有啲一定要達到某一種2、3、4都合格，我先買杯過嚟。我係參與其中，我唔知乜嘢事喎。OK 㗎，佢過嚟要做乜我都唔知喎。咁唔係好好玩咩？但係佢話肯定，佢係都話要過嚟，咁我冇辦法啦，係咪？最簡單，我哋3個今日坐喺度，我哋冇約話既定講乜嘢。唔知㗎，唔知㗎。其實嗰個金字塔就係一個同外太空去聯繫嘅一個站嚟嘅。咦？好嘢好嘢！下一次我到時講嗰個過程發生咗啲乜嘢，同埋有啲好奇異嘅情況，係嗰個當事人係馬來西亞嚟嗰個朋友，但係對人類有冇作用咧？嗰個？冇所謂，佢唔講住，係啦。其實我有一開始傾嘅時候，我個腦已經有一個畫面係下一次嘅地方唔會係呢啲場景，可能係一啲有天有地嘅地方，係坐低或者有海浪嘅地方，我哋坐低，最好係其實唔一定要有我，但係要有一啲媒介，就係有天有地同埋有茶，有自然界嘅環境，要有一啲自然有即係嘅媒介，或者有啲茶嘅媒介，等大家放鬆，然後其實你兩個嘅能量係非常之可以配合到，即係佢會捉到你講嗰個 point， 然後咧行前幾步再去問翻你一啲你諗唔到嘅嘢。其實我哋今日喺度咧，我留意得到我哋講嘅嘢都係只可以喺個即係當係錄影機入邊嘅 data 去攞，唔係大家係連咗線咁。係啊，其實有一個位最靚嘅就係喺一啲大自然。如果連咗線嘅時候就會好鬆咁樣，反而可以更加 open mind。但係聽聞會唔會變曬？可能一次傾偈可以做幾集。我覺得嗰個位係我個腦已經出晒嚟，就係一集就係做佢嘅，一集就係佢不斷訪問你，係關於你嘅。咁而家下面啲我已經腦裏邊有啲嘢要問你啦。下一集有一集係問你嘅。問我啊，多謝，我都願意，非常願意參加嘅。好啊，好好玩啊！然後可以唔使 set 咁長啊，即係5個 topic。我哋先 set 5個 topic，諗到咩 topic 啊？大家好有興趣啊！咁我哋就嚟啦咁樣。問啲乜嘢唔知？係啊，好似今日你起呢個話頭嘅時候，我就覺得哇！突然之間好似有個定調，但係一個好自然嘅一個旋律就出咗嚟嘅嗰個感覺。其實下一次再講嘅有為所謂金字塔會衍生好多內容。係啊。Chakra 方面又有好多內容。其實我哋要允許我哋天馬行空去傾一啲嘢。係。其實可能剪出嚟唔知係咩，但係會即係我哋好感興趣嘅時候，先會吸引到覺得呢啲嘢好有興趣嘅人出現去睇。如果我哋好既定去話一定要傾啲咩嘅話，可能會係一啲局限，令我哋發揮唔到。同埋我係有一個好強烈嘅信則。越早認識呢啲嘢嘅年紀，係對佢哋對地球好有幫助。係啊，越早認識越好，因為佢可以將所謂傳承傳統或者既有嘅條框框，佢可以識得自己去判斷。你越遲咧係好難改嘅，要改嘅好難，因為地球而家人類信息污染得好犀利，好犀利，即係我哋同大自然 disconnect，其實就係咁嘅。嗰個鎖鏈太多啦。我係佛教團體裏邊，我係異類嚟嘅。好好啊，好好啊！因為我呢幾廿年我睇到咗好多嘢，就變咗。我越深入去了解，發覺裏邊佢哋所謂嘅條框框，係越障礙佢哋嘅修行成就。我都入唔到去啊！我可以睇智慧，但係我入唔到去呢啲團體。因為你會覺得好多嘢好僵化。係啊！你覺得好似綁手綁腳，好唔自然嘅。有好多個人崇拜係我完全入唔到去。冇錯，就係咁啊！個人崇拜啦，或者嗰啲所謂嘅禮儀啦、穿着啦，好條框框。係啊，我都覺得係，所以每一次好想入，但係我都入唔到咁樣。冇錯，非常好。好好玩啊！講聲再見先，好啦，我哋下一次再。